咁咧，我老公咧，佢兩兄弟係未分家嘅，一人一層噶嘛，係咪先？嗯，我呢啲我都冇乜所謂啦，因為我自己有屋又有車。呢個整下喺度吓。你繼續講。咁咧，咁上個月咧，我本身咧，我自己有做嘢噶嘛，我本身諗住就辭工咯，同我老公翻老家發展咯。嗯，但係咧，我老細咧，佢就唔肯放我扯咯，佢就唔係好想我辭工咯。你係咪貪污啊？做咩話人哋貪污嘅啫？冇嘢，唔好意思。咁你咁講啊，你繼續講。咁我喺度做咗10幾年啊嘛，咁我老細想留住我好正常啊，係咪先？咁啊好正常。咁我收咗工之後咧，佢咪話約我出嚟，嗌我有啲嘢同我傾咯。咁有咩好傾啊？佢話我喺度做咗都10幾年啦，咁結咗婚都可以繼續同佢打工嘅啫，冇咩必要為咗逃避佢而辭工，就叫我繼續做咯。嗯，咁當時咧，我哋就去咗酒店嘅，咁佢又同我講話嗌我唔好辭工咯，就同我講話又唔會話勉強我，又唔會同我做啲乜嘢，又唔會同我發生啲咩關係。跟住咧，佢就轉咗10皮嘢俾我，就叫我留低，好好地同佢打工。你唔好咁樣嘅眼神望住我啦。咁你做乜鬼走去酒店啊？走去酒店傾乜嘢啊？咁呢啲嘢，大庭廣眾度唔係咁好傾啊嘛，咁去間房傾啊好正常啊。有咩好傾啊，姐姐？我都話咯，我同佢打咗10幾年工，佢想留住我咯。咁當時係佢約我去噶嘛。你繼續講。咁佢當時就轉咗10個俾我噶。轉咗10萬俾我噶。我聽。其實我都好感激佢。噶，因為我一畢業啊就喺佢間公司度打工啦。我聽得明你講。佢大咗我16歲。你唔使講俾我知大咗佢幾歲啊！你直情講埋個故事出嚟啊！咁開始嗰陣時咧，我又當佢係老師咁樣噶嘛。咁佢樣樣都肯教我，係咪先？又肯俾機會我，好多嘢我開始嗰陣時我都唔識噶，都係佢慢慢教我先識嘅。咁咧，佢對我都幾好下噶。唉，所以人之初咧就乜嘢本善，大家都知道噶，乜嘢都教你。喺佢身上我真係學到好多嘢噶，小圓，所以我自己咧就陷咗入去咯。佢真係對我太好啦，好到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俾你聽。陷咗入去即係咩意思？你同佢有4輪定位？同佢喺埋一齊咯。咁即係4輪定位啦，俾佢。我唔明你嗰啲咩4輪定位，反正我就同佢喺埋一齊，我跟咗佢。隻腳咧就踩住隻腳，隻手咧就踩住隻手，然之後定咗個位。係，差唔多啦。然之後就捅嚟捅去啦，繼續講。咁咧我就跟咗佢13年嘛，咁我依家年紀都去到咁上下啦，都30幾歲啦，我都知道咁樣對佢同埋對我都唔好嘅，所以前嗰2年我就同佢分開咗嘛。咁我同佢講得好清楚㗎，我同佢講清楚之後咧，我就揾咗我依家呢個老公。即係你已經同呢個老細分咗手㗎啦？分咗㗎啦，我同佢分開咗先，同我依家個老公相睇嘅。咁你都係分得好清楚先啦，一環歸一環啦。你繼續講。咁我咪同佢分開咗，然後揾咗我依家個老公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喎，我以前老細佢老婆啊，可能見到佢老公個電話裏面有我同佢啲相仲未刪嘅話，就俾佢發現咗我同佢以前啲關係。即係老闆娘。死啦！係啊。咁佢又唔知道我同佢老公已經分開咗噶嘛，係咪先？佢應該就唔知道嘅。佢無端端啊，依家走咗去揾我老公啊，將呢件事講咗俾我老公聽喎。唉，咁我老公一聽到呢件事就話要同我離婚啦。咁我都同佢解釋過噶嘛，係咪先？佢又就係唔聽。咁你話邊個冇過去啦？小圓係咪？咁佢都有過去咧，我都冇問過佢咧。咁所以佢而家要拉你離婚？係啊，我依家都有咗啦。你話點可以話嚟就嚟嘅咧？係咪先？你話佢點可以咁狠心嘅？又唔要我，又唔要個小朋友。
呢個朋友仔可能係識你嘅，佢加2蚊雞連上嚟。喂喂，你好啊，姐姐，你好啊，係點樣啊？我想評論下呢個女人，啊，你講我覺得佢老公應該要同我離婚。點解啊？三觀不正啊！呢個女人明知人哋老細有老婆，踩隻腳入去。咁我依家有咗喎，點可以分開嘅咧？係咪先？咁我依家個小朋友又係我老公嘅，咁聖人都會犯錯噶啦，係咪先？你老公應該唔會聽你解釋。咁我又唔係同佢喺埋一齊嗰陣時俾啲咩綠帽佢戴，我同我老細已經分開咗噶啦，早就已經分開，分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我先同佢喺埋一齊，係咪先？靚女，又你啊？點啊，小四？聽唔聽到？其實聽到。姐姐，我想同你講聲咧，如果你當初同你老公結婚，你離開呢間公司，咁樣你老公可能唔會計較你過去，但係你埋街食井水，仲留喺嗰間公司咧，正常嘅男人都接受唔到。咁我冇諗過佢會知道呢件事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工作又穩定，福利又好，係咪先？咁你正常，你咁即係點講咧？你又想兩頭都攞着數，咁肯定係冇可能喎。你老公肯定接受唔到嘅。我冇諗過兩頭攞着數㗎。你當初你係我工作又好，工作又穩定，福利又好，點解要走啊？係咪先？咁所以咪會導致你離婚咯。做咩你哋下下上嚟就叫人哋離婚嘅啫？唔教人打仔，冇教人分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唔係話教你離婚，即係話你當初決定立定心水埋街食井水嘅時候咧，你就應該要做好下一步抉擇。如果你係咁樣嘅話，即係兩邊都糾纏嘅話，肯定係會某日會東窗事發嘅。咁我點知我老細個老婆無端端會咁陰毒嘅啫？係咪先？雞親嘅文報出世啦！真係爆我大鑊嘅咧！陰毒嘅係你。若有人不知，除非非己莫為啊！點解冇唔知嘅咧？咁佢自己有問題，咪自己翻去揾佢老公咯，揾我做咩咧？咁你係問題導火線啊嘛！咁我同佢老公已經分開咗噶啦嘛！咁分開咗，咁你就即係話你分唔分開呢個冇人知啊！即係你同你老細知，咁所以你咪行錯一步棋咯！你當初埋街食井水之前冇做好鋪墊工作咯。頭先我我都聽小賢姐姐嘅直播嘅，你哋頭先又叫人哋嚟，依家又叫人哋嚟，點解你哋咁中意睇見人哋離婚嘅咧？我哋唔係中意睇人哋離婚，即係話要睇咩人，即係話你三觀冇問題嘅，我哋會咩咯？即係如果你好似當初你如果係決定要回歸家庭噶啦，咁你做咗呢個抉擇噶，你老公如果知道你過去，你老公應該都唔會介意。但係你而家拖泥帶水咁，你老公見得人哋好嘅啫，係會喺度係教人哋離婚嘅啫。係你老公嘅定係你老細嘅？唔係話你有得。我頭先都就係咩？我頭先都講啦，係我老公㗎，我真係服咗你哋啊！個個都唔見得人哋好嘅。係只有你自己知，冇其他人知。你同你老公講，你老公一樣唔會信。咁我都同佢分開咗幾年啦，我都分開咗2年先識我老公㗎，跟做咩唔信啫？係你哋啊，得閒冇事啊，就係唔見得人哋好，一日到黑就教人哋分開。你咁中意睇到人哋離婚嘅咩？你哋啊？如果你好，唔使上嚟解決啦，好。咁我依家上嚟連小賢幫我解決啫嘛，唔係連你幫我解決。咁我都講咗啦，我同佢分開咗噶啦。咁你話分開咗唔得啦？咁如果你話你分開咗，你老公相信你支持你，咁咪得咯？咁咪問題解決咗咯？啊，你好啊，哥哥，到你啦喎。哦，即係咁樣嗱，上面呢個靚女，我就同你講，你如果同個老闆分開咗，你必須連份工都辭埋，咁咧你就冇乜後顧之憂。如果你分開咗，仲響佢度做嘢咧，你以後就造成而家咁嘅結果。咁我唔知道我老細個老婆咁鬼死陰毒啊嘛，係咪先？凡事你都要諗住以後會唔會知？家庭叫陰毒，人哋發現咗你既然分開咗2年，你更好福利都好，你都辭咗呢份工，已經同佢冇關係啦。因為咁我而家行得正企得正，我哋清清白白嘅，乾乾淨淨嘅，咁唔通我就唔可以同佢打工啦咩？
你明明同佢有路啦，你仲講清白，你就講唔過去啦。咁以前係以前，依家係依家啊嘛，咁邊個冇過去㗎？咁唔通以前做錯事，依家就唔可以就一定要判我死刑嘅咩？我喂知道我以前係做錯咗，但我依家嫁咗老公，我就冇同佢喺埋一齊㗎嘛，係咪你先？老公知道你響嗰度做，你清唔清話你本人知，你老公唔知，你明唔明？你老公只係知道你仲響佢間個廠度做，仲會懷疑你仲有牽連。你明白冇？你明白呢個意思冇？你應該同佢男人小心眼啫，唔響嗰度做，更好福利都好，唔響嗰度做。咁你老公我而家響另一度做，我以前係有個過錯，係咪啫？係有過錯，我而家已經冇響度做啦。你就已經冇咗呢個後顧之憂。你響嗰度做，佢老婆知道佢老公睇到啲相，佢肯定話唔到佢老公先去揾你。佢如果話到佢老公，絕對唔會揾你。我同佢老公依家都冇關係㗎咯，啲關係都冇，你揾我做乜嘢啊？你咪揾翻你老公，你有咩問題咪同你老公傾咯。講，你明白？你認為你而家呢2年係冇拉楞，即係你個人嘅睇法喎。人外邊睇唔到你嘅喎，你要人哋個個都睇到你先知嘅喎。因為你知道我同佢斷咗2年冇拉楞，即係你個人嘅睇法啫喎。你老公嘅睇法唔一樣嘅喎。你要等到你老公嘅睇法，你必須唔斷咗佢度離咗佢份工，唔喺嗰度做。咁所以咪話你哋啲男人格局細咯，小氣咯。咁邊個冇過去啫？做咩係要咬住我以前嗰啲事咧？我都講啦，我同佢冇嘢噶啦。你啲冇嘢啊！我想問下你，阿叔你唔好出聲，冇嘢，點解佢俾10萬蚊你啊？點解要308傾偈呢？點解要俾10萬蚊你咧？就係一句話啫，其實。佢係以前係有嘢，咁我要結婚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佢俾10萬蚊我，咁你咪結咗當嫁妝有咩出奇啊？啊？咁我都同佢講話我要結婚啦，咁佢俾10萬蚊我當嫁妝咁俾我，有咩出奇啊？咁畢竟我跟咗佢咁多年啊，結咗噶咯喎，結咗仲要嫁妝？咁佢之前冇俾我啊嘛。咁即係話咧，佢而家咧就俾10萬蚊你做嫁妝，嫁咗你啦。曾經咧，你係佢個女嚟嘅。咁我畢竟跟咗佢13年啦，係咪啊？跟咗佢13年咧，你係咪契咗佢噶？叫佢契爺啊？阿小遠，你聽唔明嘅？佢曾經係等於同你個老細嘅情人來，係以前嘅情人，只不過知道自己年紀大啦，即係考慮要結婚啦，就同佢斷咗2年，就揾翻呢個老公。點知佢老婆咧，即係呢個老闆嘅老婆咧，就睇到佢嘅相仲有度，可能話嘅老公話唔聽啦，就揾咗佢呢個女人就話啦，揾呢個女人話就必須就佢老公都現時嘅老公都知道啦。咁現時老公知道，佢老公就唔要佢啦，可能係咁嘅。即係我就冇話反對你離婚，冇要求你離婚。你要想一家庭和睦，你必須要斷咗，要大家都睇得到你斷咗，你先要得噶。唔係話你個人斷咗就得噶，必須你老公都知道你斷咗先得。我先警。咁我老公之前都唔知道我同佢喺埋一齊嘅，我無端端走去同佢講，咪此地無銀30兩，此地無銀300兩，係咪先？多謝傻姑嚇，多謝晒。我想問下你依家喺間廠度係攞幾多錢工資一個月？1萬蚊到咯。哇，好高喎！有車有樓，小心你老闆又佢間屋都攞翻喎，最討翻你車樓喎。有車有樓咧，係嗰個伯父俾佢嘅，佢畢竟陪咗個伯父10幾年，咁有車有樓咧，亦都係佢嘅青春。老闆就咪追討翻咯。嗱，亦都係佢個青春換翻嚟嘅，呢個係唔好糾結人哋，因為人哋始終都係付出咗13年嘅青春，咁佢得到佢應得嘅回報咧，呢個係啱嘅。但係嗱，按照你依家呢一份工嘅薪酬。係去唔去？你一年係出14個月糧啊，定係出13個月糧？13。哦，有咁樣嘅咩？夢遊仙境有年尾分紅，年尾俾多1個月嘅，好多公司都係咁嘅。會計都係嘅咩？係，只要係好多老細年尾。如果個老細俾14個月糧佢咧，咁即係證明個老細
同佢咧都可能仲係有啲感情喺度。13個月糧咧就係正常嘅，但係以你依家一個咁簡單嘅會計，你係冇可能攞到成皮嘢一個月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點會冇可能咧？會計唔係成萬蚊一個月嘅咩？阿仙境，佢做嗰啲唔係好多啫。嗱，仲有一樣嘢我想問你嘅就係、如果你唔攤嗰筆糧，如果你唔攤嗰筆福利，點解你唔離開呢間公司？點解你仲要牽住佢對你嘅嗰少少尾水嘅感情留喺間公司度？我都話間公司人工高，福利好咯。所以咪係咯，你本身可以離開間公司去揾個第二間公司做，但係你係權衡利弊，因為呢條佬，因為呢個伯父佢對你仲有情義，你係知嘅，所以你留喺呢間公司度咧，你就食好糧，攞福利，係你自己貪心，因而造成今時今日嘅後果。仲有係因為你仲喺呢間公司度做，所以頭先上面呢3位匿名已經講咗。你仲喺度做，因為你日日喺嗰度上班，而你老公同埋佢老婆唔知道你哋究竟有冇藕斷絲連，因為你嘅福利比其他人好，從此我當時有諗過走㗎，佢勸我唔好離開，我先唔走啫嘛，係咪先？我又冇出軌，咁當時有留我㗎。我想問你，佢留你嘅時候係咪俾咗錢你？佢係俾咗10萬蚊我啊，佢驚我過得唔好嘛，當嫁妝咁俾我啫嘛。嗱就係咁啊！你睇錢啫嘛，你唔係睇錢，你點會留喺間公司度？嚇？呢個社會本身就係錢字當頭㗎啦，咁我本身就跟咗佢13年，佢你自己講嘅俾10萬蚊嫁妝我點解唔攞啊？係咪先？嗱係你自己講嘅利字當頭啊嘛，嗱你自己承認㗎係利字當頭啊嘛，所以你今時今日造成咁嘅結果，只係怪你自己貪心。我唔信你哋個個咁鬼死正義，個個都唔貪錢嘅。如果我想撇甩個伯父，我想正正經經嫁人呢，以我嘅能力，如果以你嘅能力，你係個會計，你喺出面閒閒地揾到7000蚊、8000蚊一個月。阿棉花糖唔知走入嚟喺唔喺度咧？棉花糖都係做會計嘅喎，咁高工資嘅咩？你只係其他福利冇咁好啫，但係你留喺呢間公司度咧，你就可以享受晒你曾經有嘅福利，同埋維持原判唔變嘅福利。你為錢啫嘛，姐姐，你依家為你自己。你哋個個唔好講到自己咁正義，淨係得把死人口喺度講，我就唔信你哋個個都。我都貪錢㗎，我啲錢係。你又唔貪錢，你哋唔貪錢嘅，你哋唔貪，你哋就要個個攞到錢嘅。你都係正正當當㗎咯。仲有一樣嘢，你要直錢係人人都貪，但係你要明白，你曾經做錯啲嘢，你應該斷咗你啲，應該要走人啦！你明唔明冇？嗱，你有啲嘢我就話俾你知，你係斷咗，你要走人。嗱，見好就唔識收。嗱，你明我我話俾你知。都話咯，我當時想走㗎啦，佢哋係咁叫我唔好走，係咁叫我唔好走喎，佢係咁叫我留低話，咁我都唔想㗎，我都同佢分開咗啦。嗱，有啲嘢咧就係叫君子愛財，取之有道，你明嘛？君子愛財，取之有道。但係嗰個道咧，就係自身安全。個道就係話俾你知，我攞呢筆錢，我係名正言順，我清清白白。但係你咧曾經同佢有一腿嘅，而且你唔走，你貪戀呢份福利，而且你今時今日都仲喺間廠度做。你要你老公點樣信個肚係佢嘅？你要人哋老婆點樣信你同佢冇關係？你今時今日你自己都親口承認，我為財而留喺呢度，大佬。咁我已經同佢分開咗啦，我都分得清清楚楚啦，係咪先？咁我依家做嘢就係得份工資同埋得我份福利，咁有咩問題先？我都有付出勞動力㗎，咁我唔應該攞翻我自己應得嗰份咩？多謝596啊，多謝你嘅禮物，多謝非常之感謝。你唔識轉彎啊，靚女！如果你老公係聽你解釋嘅，你老公既然斷咗，你就要走人啦！你唔走，你自己認為係好清白。人哋外界唔睇到你清白嘅，明冇？你要明白一樣嘢，因為人哋對方老婆已經去到你公司嘈，你老公嘅面呢，係因為你呢一個貪財而丟晒所有假，丟晒所有面，因為佢係上到你老公公司嗰度嘈。你搞清楚一樣嘢。同我以前老細講得好清楚嘅，我哋淨係工作關係，我哋都已經講得好好啊！我淨係同佢打工㗎咋，我個心啊冇你哋個心咁黑暗咁陰暗，一日到黑諗埋晒啲衰嘢。咁你咁樣啦，嗱，你話嗱，你同我離婚啊嘛，得，
你認為個仔唔係你噶嘛？嗱，我依家俾個解決方法你，你拖死佢，你唔好同佢離婚，你拖到個仔出世，然之後同佢去驗親子關係，好簡單啫嘛呢樣嘢。你想承認個仔係佢嘅，你咪我唔同你離婚，我同你分居，然之後等個仔出世之後咧，就拉埋你老公去驗個親子關係，咁簡單嘅嘢仲使煩嘅？唔係啊，你要驗明正身啫嘛，容乜易啫？等10個月就得啦。有佢咗又冇做錯事，我做咩要驗明正身啊？我自己有車有樓，樣樣都有，我就係明白我老公做咩要咁對我。小心你老闆又收翻你嘅車同樓啊！唔係，等陣先。嗱，我想問你點解唔同你老公離婚？你老公一年收入幾多個？你老公係咩職業嘅？一年收入幾多個？俾你一個月俾幾錢隻仔？我老公做模具設計嘅，一個月一年收入幾多錢？佢條件冇我咁好咯，8000一個月8000到啦。咁咪係咯，嗱，你又差唔多1萬，佢又差唔多，佢又8000，其實佢同你都係平等嘅啫喎，係咪啊？佢同你平等嘅啫喎，你仲好過佢啦，你又有車又有樓，係咪啊？咁你既然係咁嘅話，你唔係貪你老公啲乜嘢啊？你只係想有個名正言順嘅老公啫。咁你想佢心安理得接受你嘅，你咪同佢分居10個月咯。生咗出嚟，咪就去八大褂嗰度篤一篤手指就知㗎啦。你要佢信你，使乜愁啫？多謝我嘅賓笑，非常之感謝。咁我其實我想嘈咗之後，你冇咗份工啊，你俾人掟出廠啊，你冇咗嗰成萬蚊一個月啊，冇晒所有福利啊！佢老公諗佢離婚咧，就係嫌佢邋遢嘅身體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老公點解你哋係一個回事啊，嘢都咁鬼死難聽嘅啫？我同我老公喺埋一齊嗰陣時，我自己係同我以前男朋友係分得清清楚楚、我依家再明明白白問你一個問題，唔好坦白啊！嗱，姐姐，我再問你一個問題。我做咩要無端端同佢坦白呢樣嘢啫？邊個冇過去啊？唔通你冇過去嘅？你結婚之前會同你老公講話你之前拍過幾次拖嘅？嗱，佢知道咗咪大鑊咯？你爆咗，你依家你唔坦白都唔緊要，因為你已經爆咗煲啦，爆咗煲全世界都知。爆晒啦而家。係啊，咁我想問下，你依家既然你有錢有車有樓啦，咁你咪做呢樣嘢？仲有，我想問呢壇嘢已經爆咗出嚟啦，你係咪仲喺嗰間公司上班？你仲未辭職？我係未辭職啊！我都同佢講過，我話我要辭職啊！佢唔肯俾我走噶嘛。你哋啲人把口可唔可以乾淨啲啊？你哋呢班死女人，把口可唔可以即係口得啊？一日到黑講埋晒啲咁嘅嘢。嗱，我想問你，你願唔願意辭職先？你願意辭職你就掹得翻你老公，你唔願意辭職咧，你老公就一定會同你離婚。嗱，你聽我講兩句啊！分開咗鬼信你啊！人哋上來係想你好，唔係鬧你。嗱，我依家俾個方法你。唔係喺度鬧我咩？個個把口鬼死冇咁凍，我就唔信你哋班女人個個都乾乾淨淨嫁俾你哋老公㗎。你老味你又好乾淨咩？姐姐你冷靜啲，我俾個方法你。你想解決問題，你必須你就要辭咗份工先。嗱，姐姐我就係問翻頭先嗰個女人咯，頭先嗰個話我污糟邋遢嗰個女人咯，我就唔信你處女嫁俾你老公嘅。係啊，你唔好講呢啲嘢嗱，千祈唔好人身攻擊。嗱，我冇人身10分鐘啊！呢個姐姐等下你頭先。人身攻擊我啫喎，你頭先話我污糟邋遢啫喎。嗱，我依家俾個解決方法你，你如果想掹翻你老公嘅，你願唔願意依家即刻辭職揾個第二份工作？咁我份工人工高福利又好，我做咩無端端走去辭咗佢啫？就算要辭啊，我都同佢講咗啦。我之前老細都唔俾我辭。嗱，咁唔使傾㗎啦。嗱，你到依家為止你都唔願意辭工，你都唔願意放棄啲錢，佢俾人封咗啊！呢個姐姐，冇人幫到你㗎啦，我話俾你聽。呢個姐姐唔俾人封咗。如果你唔係封咗嘅，你倒數第一咪。如果封咗嘅，冇辦法啦。佢所謂嘅車同樓啊，都係契爺俾佢㗎。係啊，因為小心佢老闆得滯追討翻佢個車同樓啊，乜都冇啊！佢依家就係驚呢樣嘢，因為佢老婆知道啲錢嘅去向，佢老婆完全知道啲錢嘅去向。人哋之所以嘈到個老公度咧，唔係人哋之所以嘈到佢老公嗰度咧，係因為佢自己老公佢死都唔肯收翻嗰啲嘢。睇係咪佢嚟嘅？喂，你好啊！喂，係你好啊，姐姐。唔係佢啊，你已經落唔係，呢個唔係。係啊，我以為佢嚟啊，點樣咧？頭先佢講嗰句處乜嘢，佢應該俾人封咗。唔係佢哦，你咩狀況咧？你封咗佢，落咗去啦。嚇你係咩狀況？唔係你係分享故事啊，定係分享個誒，個倒數嗰個係咪佢嚟？我試下。
喂唔，係你係上嚟評論個靚女定係分享故事啊？唔係，喂係咪你啊，姐姐？我想評論下佢。係啊佢唔一定要收。佢連返上嚟，佢應該換咗個號啊。係啊，佢而家可以去做親子鑑定嘅。咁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做咩無端端要走去做咩親子鑑定啊？佢封咗10分鐘係嘛？個個都知啊。夠3個月出香港佢就可以做㗎啦。唔使頭先我講咗啦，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無端端要做咩要做嗰啲死人鑑定啊？佢話清白嘅邊個姓李啊？喂，大佬，冇人姓李啊！你依家陀住個肚，你都唔肯去同個老公去做嗰個親子鑑定，你要個老公點信你啊？又未有辭工喎，仲喺度做啊，就俾你又唔人發現咗。你又未辭工，你又唔願意去做親子鑑定，人哋個老婆仲要嘈到你老公嘅公司，人哋知道你公司肯定唔止嘈一日㗎啦。如果你同嗰個伯父唔搞清楚件事嘅話，人哋老婆可能再次嘈到你老公上班嗰度，咁你老公份工我頭先都講咗啦，我都話咗我去咗辭工啦，你係咪聾嘅咧？你係唔係聾噶嘛？我話我老細夾硬要留住我唔俾我走啫，我又唔係講，我又唔係講咗俾你聽咩？依家就係我老細個老婆喺度搞事啫嘛。咁我係想講你想走啫，但係佢唔俾你走嘅話，你夾硬走都得㗎。點解佢氹兩句你又唔走咧？咁呢啲係你老婆好味㗎啦，係咪先？有啲是女人要做嘅嘢係可以扭脫你嘅。你想走就死得啦。因為扭計有10萬蚊，扭計有10萬蚊，我已經走啦。今日你直播間咁卡嘅。可能咧，我喺外省啊，所以比較卡。我做緊啲大工程。因為死女人啊，係個死女人走過嚟破壞我屋企家庭啫，先至搞到咁樣嘅啫嘛，我都唔想喂，㗎。你當初唔係破壞人哋家庭，你背地裏做小三仲係破壞人哋家庭啊？你當時收咗人哋百幾萬一層，你當時收咗人哋百幾萬一層樓，幾廿萬一台車，咁你都唔算破壞人家庭啊？嗰啲嘢係我自己努力得翻嚟嘅啫喎。認錯啊！咁但係依家嘅紅寶仔係保護阿帶嘅喎，你好清楚呢件事㗎。如果唔係，你唔使上嚟問小遠啦。你係驚佢老婆去大院寫一張紙，然之後將你架車同埋將你棟樓收翻去嘅啫。你班仆街，你哋係咪全部都食飽飯冇嘢做嘅？我都話咯，我喺度辛辛苦苦同佢哋打工賺翻嚟㗎，我做嘢賺翻嚟。你哋個個唔抵得我賺咁多錢啊！你哋班仆街啊！啊，會做會計唔上諗。嚟係同你解決問題。我呢個玲玲佢話做會計唔能夠話走就我走。都好似個耳好似聾嘅咁，我都講咗啦，同我老細冇嘢㗎啦，依家冇嘢先至同嫁俾我依家個老公嘅，個個喺度話喺度講埋晒啲咁嘅嘢，咁鬼死難聽。我都知道你同你老細冇嘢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會計咧，你話即刻走咧係冇可能嘅。但係如果你想走嘅話咧，你揾個新嘅會計翻嚟，我1個月、2個月、3個月，我將啲嘢過手埋俾你，我接手埋俾你，最多3個月你就可以走啦。我都話我辭咗工啦，你個個盯住我做乜鬼啫？我都話我辭咗工，佢依家未曾放我走啫嘛，個個係咁盯住我。咁佢老婆唔抄到去佢老公嗰度，你又會唔會辭工啊？我暫時冇考慮過。咁咪係咯，就係件事爆咗煲你先辭工啫嘛，件事唔爆煲你仲留喺嗰度噶嘛，大佬。咁我就同佢依家又冇嘢嘅，我點解唔可以留喺度揾份收入高、福利好嘅工？問題你要知道，始終一日會東窗事發㗎嘛。你既然依家已經提交辭工嘅情況下，你唯有同你老公去驗個親子鑑定啦，3個月足可以驗有多㗎啦，香港。依家其實廣州又可以驗，香港又可以驗，上海都可以驗，北京都可以驗，只要你有錢，邊度都可以驗。我依家，你敢唔敢去驗先？我係聾㗎，我依家問緊小圓姐姐，我依家要點做？依家要點算？又唔係問你，一日到黑係咁盯住我唔放，有咩意思呢？嗱，你上嚟應該聽到啱啱開播嘅時候，小婉已經講咗，佢聲帶唔好，佢聲帶受損，所以我哋先至上嚟。你等下先啊！我問你一句話，阿仙姐你唔好出聲字。你能夠證實呢個細佬哥係佢？如果係佢嘅，佢要唔要先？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聽我講，如果呢個細佬哥係佢嘅，佢認嘅。
咁你就可以有機會同佢喺埋一齊。但係如果佢講過一句話，如果個細佬哥係佢嘅，佢都唔要嘅，我話俾你哋知，你哋冇希望啦。佢就係依家就係同我講咯，就算個仔係佢嘅，佢都話要同我離咯。咁你有咩意義先啦？咁你咪決定心水咯，養仔咯自己。咁我唔想同佢嚟啊嘛，依家嘛。咁有時候強扭嘅關係唔甜噶嘛，我冇叫你嚟，係你老公自己拉你嚟嘅啫喎，係唔係先？直播間朋友仔，你哋話啦。咁我依家就係唔想，所以想年你。咁就算你唔想，咁你咪去感化佢咯。嗰個一針見血，啱先咪講咗咯，活得卑微啲咯，係咪先？佢一開始佢就介意你嘅，你咪會感化佢咯。點樣去感化？唔好意思啊，我之前係咁樣噶啦，咁你咪小心翼翼咯啊，重新咧可以奪取佢個內心咯。可能生咗個細佬哥出嚟之後咧，佢會改變咧。但係咧問題係你一定唔能夠再去做呢份工。最好咧就係近佢距離咁樣啦吓。啊，你高齡產婦嚟係咪？咁我同佢畢竟都有感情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又有車又有樓，肯定係想同我老公好好咁過日子噶啦。我都話姐姐仔上嚟啊！企唔落嚟。因為我按錯咗啊。如果你唔係做接盤俠嘅呢個姐姐仔，如果你唔係話揾人做接盤俠嘅呢，你可以咁樣去做嘅姐姐，你可以點樣去做啊？去感化下佢咯，用你自己嘅行動話俾佢知你係愛嘅咯。反正佢家庭條件都唔係幾好，但係呢個男仔呢，佢係有骨氣嘅。喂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聽到你嗱，咁你可以衡量下，可能佢一時火遮眼嘅啫。不如咧，你隔個零星期再去同佢傾傾啊。如果你冇同嗰個男人有路嘅，你話俾佢知我辭咗工。第一，我辭咗工；第二咧，我會一心一意同你過嘅。第三，如果你唔信嘅，你可以抽羊水，我即刻做個檢查，話俾你睇睇呢個細路哥到底係邊個嘅。咁如果你話唔係你嘅，咁我即係如果唔係你嘅，我自己知衰。但係如果係你嘅，係心安理得嘅，你要唔要？你話俾佢知得啦。我相信佢會係考慮嘅。佢老公都話，如果係佢都唔要啦。佢講氣話嘅啫，你要衡量下呢個男人30幾歲，家庭條件又唔係好好，呢個女人有車有樓，係咪先？你問題佢車樓分分鐘俾佢老闆娘追討翻啊！咁你自己諗你辦法咯喎，追討翻嘅會唔會呢？咁如果話呢個男人好愛你嘅，咁會比較難嘅，都有機會唔會追討翻嚟嘅。你有冇證據啊？你人哋嘅老婆有冇證據啊？咁如果冇證據嘅都係你嘅。咁我試下你教我嘅就係調查下件事，就同你慢慢。係啊，咁你上咗岸咧，你就唔好翻埋去啦，唔好撐隻艇仔翻去啦，知唔知啊？唔好撐隻艇翻去嗰個白虎嗰度啦，4輪定位好辛苦噶。佢都翻唔到啦，佢老婆已經反咗佢啦。係啊，聽到未啊，姐姐？聽到啦，聽到啦。嗱，咁我放你落去啊，鳳姐啊。嗱，我哋落翻去。唉，我把聲咧應該把聲沙唔沙啊？先景，幫我打字出嚟啊，話俾我知啊。其實好咗一啲噶啦，我今日中午冇開播。放翻呢個小四錄啊，呢個小四咧越嚟越叻啊！我同你講，冇一個男人可以接受你呢個朋友仔話好難講嘅呢啲嘢，花一段時間啦，花一段時間去睇下佢會唔會話個心軟少少先啦。冇卡，可能真係好卡啊！因為咧我喺外省啊，所以好危險啊！梁仔幫我上個福袋啊！北京時間10點45分啊！咁我咧因為喉嚨問題咧，我聽日晚